OK，不如今次我哋聽下邊個話睇下啲人話電車靜，咁我哋度一度係咪真係咁靜？咁首先我哋試下睇下喺戶外開咗門嘅情況啦，唔出聲，我哋會有幾多分貝咧？OK，有40幾，咁啊試下閂埋門。閂埋門就32，咁我而家都係未着車嘅，咁試下着埋車之後會點啦？咁着咗車，因為冇 engine，咁啊當然一樣係冇聲啦。咁32頭先外邊嘅環境有成40幾，咁啊證明佢嘅隔音都 OK 啦，係嘛？係咯。